大家好，我係司徒夾帶，歡迎收睇《獨海浮沉》。今集咧就想介紹兩條Simon 大師最近嘅得意之作，有喇叭線，亦都有信號線嘅。咁啊，講一條喇叭線先啦，因為個結構咧就有啲特別嘅。品牌咧就係 MPS， 咁 MPS 咧玩 HiFi 嘅朋友應該都唔會陌生噶啦。首先之前有一條非常之高質嘅電源線叫做天籟啦，咁啊好多朋友用啦，我自己都用緊啦。另外咧又有 Alpha 啦，一條石墨烯嘅信號線啦，亦都唔少朋友用嘅。咁今次咧呢一條嘅喇叭線型號咧就係117。咁佢本身咧設計咧就係用嚟俾家庭影院走線或者係汽車音響，因為咧個線身好幼，同埋咧走線係非常之方便。咁但係我哋就發覺，如果將3條因為佢本身線深幼嘛，我哋將3條捲埋佢做一個 triple run 嘅説話咧，擺喺兩聲度咧個效果非常之唔錯。咁啊，所以Simon大師就整咗一對俾我試下。我現在咧就用喺呢個 X5 嘅膽機去夾Falcon 嘅35仔出聲，效果非常之唔錯嘅。因為咧35仔啦，同埋嗰個 X5 個膽機咧，都係嗰個中頻會比較圓潤少少、暖聲少少。咁用咗呢條線咧，嗰個還原度就好高啦。因為呢條線本身咧，佢嗰個中頻咧唔會話非常之厚聲，雖然係全銅線，但係唔會厚聲，非常之適中，唔會薄，但係亦都唔會過火，唔會膩嘅。咁我覺得咧夾35仔嚟講咧，用呢啲比較直白嘅線咧，個效果非常之唔錯。咁有一定嘅分析力啦，同埋亦都有翻一個唔錯嘅空間感。咁另外呢條線其中一個優勢咧就係佢平即係雖然用 triple run， 即係每邊都要用3條芯扭埋佢，咁但係價錢都唔係好貴，即係我做咗3米半咧，講緊都係1000到未夠2000蚊嘅，即係死啦！而家買啲嘢越嚟越平，仲平過 4S11G， 仲平過之前嘅50150。咁但係咧，即係用35A 或者用膽機嘅朋友咧，我覺得呢條線咧係值得翻去即係試一試嘅，因為嗰個即係頭先講過啦，還原度好高啦，同埋太粗嘅線咧，你又唔可以玩3條芯，唔可以玩 triple run 嘅，最多你玩 double run 啦。咁但係呢條triple run 3條線嘅結構嘅線出嚟嘅效果咧，又有佢一個特定嘅味道嘅。咁仲要咧睇一睇佢嗰個做工啦即係大家睇到呢個扭線位咧，喂唔係用機扭㗎，係師傅用人手扭㗎，但係就扭得即係非常之平均，非常之靚仔即係不愧為即係大師啦即係做線真係做得好靚。咁我哋咧配頭咧，亦都配翻呢個 MPS 原裝嘅鍍金香蕉頭啦。咁如果你要有一條直白平均嘅線攞嚟看門口嘅，或者係掟翻一啲非常之暖聲、非常之有味道嘅東西咧，咁呢對喇叭線咧，我就覺得推介大家可以使用啦。咁另外呢條線咧就係 Bryma 嘅7N-OCC， 佢而家叫 Super OCC 嘅11002一條兩芯嘅線嚟嘅。咁我自己都好中意用純銅線啦。咁呢條兩芯個芯比較粗，同埋非常之高純度嘅純銅線咧，喺嗰個中低頻方面咧個表現咧係幾 catch 到我即係幾令我驚喜嘅。嗰個中低頻嗰個質感咧係非常之靚嘅，即係銅線嘅特色咧就喺度啦，尤其仲係咁高純度添。咁如果你嗰個系統嗰個效果你覺得想增強翻少少尤其中低頻嗰個質感嘅高音唔使咁多嘅話咧，咁呢一對線咧嗰一個效果咧，我覺得亦都係啱你嘅。咁我手頭上咧用緊呢個咧係1.8米，我自己好中意呢個1.8米6尺嘅呢個長度啦，覺得即係比較好聲少少。咁呢條線咧，如果你譬如係用石機或者係用Streamer 嘅，咁你覺得數碼聲啲、硬聲少少，想揾翻一個即係溫暖啲嘅聲音或者補足翻啲中低頻啦，咁呢一對用到非常高純度嘅7N-OCC 嘅 Bryma 11002咧，就會適合你啦。同 Blue Water 一樣啦，我哋就用翻古河嘅插頭鍍金插頭。咁呢個插頭咧非常之精緻，亦都非常之精美
就算啊你後面啊即係你部source 啊或者M 嘅後面嗰兩個插座位好逼都好，好埋都好啦，呢兩個插頭咧都可以好容易插到入去嘅。咁另外嗰個線身就非常之軟身啦，咁嘅走線亦都係容易啦。咁啊除咗用呢個古河插頭之外咧，西文大師亦都試咗好多種唔同嘅焊石。咁我哋用翻呢個 Bryma 嘅焊石咧，發覺嗰個聲音咧就係最夾同埋最舒服啦。頭先咧好似冇攞起呢條線俾大家睇，因為我講起呢邊好易走線嚇。其實呢個咧雖然係 triple run 用3條線，但係佢都係非常之容易走線嘅。咁你就算嗰個音響櫃啊，同埲牆裏後面好逼都好啦，其實咧佢都係可以容易咧擺到落去，容易地使用到嘅。啱啱介紹呢兩條線咧，定價都係唔過2000蚊嘅，即係都係啲入門至中價位嘅東西。咁但係放心啊，無論嗰個材料定係嗰個做工咧，都絕對即係俾翻足各位嘅。如果你係想揾一啲啱聽嘅銅線，又或者我頭先所講嘅嗰個聲音嘅取向係你喜歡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咧就向我訂購嚇，有不同嘅長度嘅。咁如果甚至想了解多少少，譬如你個系統啱唔啱用呢個啊，或者甚至係想選擇或者我推薦下其他嘅喇叭線或者信號線咧，咁你都可以WhatsApp 我91913844嘅。多謝支持嚇，多謝支持本地嘅手工添，拜拜。